愛到這世間末日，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，悄悄撫心自問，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，仍難忘那微細聲音，難忘微雨下那街燈。Nothing more could ever be the same. You kiss me through the rain, and then whisper something, little something. All I want to say, everything could never be the same. I kissed you on that day. I still feel the same way. My sweet nothing, you're my everything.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ound with you. Love is something I first felt with you. 有時真相就係埋藏喺一個人嘅心入面，要靠自己去發掘，要靠自己去面對良心。晚就摘檳榔，檳榔香就買子薑，子薑辣就買葡撻，葡撻苦買豬肚，豬肚肥，買牛皮，牛皮薄，買菱角，菱角尖，買馬鞭，馬鞭長，起屋梁。梁高，買張刀，刀切菜，買羅蓋，羅蓋圓，買隻船，船漏底，浸死兩個番鬼仔，一個蒲頭，一個沉底，月光光，照地堂，黃院長啊，要你專登翻嚟探我阿爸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咪咁傻啦！如果冇你阿爸，我都唔會有今日啦。如果唔係我屋企人要求我嘅，我都唔會抌低成哥移民去美國啦。你識咗我阿爸好耐㗎？係啊，後生嘅時候我哋一齊行船㗎嘛。不過佢好少提起佢嘅家事，所以我唔知佢屋企有咩人㗎。原來佢啲錢係行船儲翻嚟㗎，唔怪之得佢喺度住咗咁耐，都仲有錢交租啦。佢冇交過租啊！佢住咗咁耐，我一個仙都冇收過佢。嚇！因為呢啲係我欠阿成哥噶嘛，所以我話過佢可以喺度住一世都得。你可唔可以講多啲俾我聽？嗰陣行船，我哋喺亞丁灣遇到一班海盜，嗰班海盜癲㗎，見人就殺。你阿爸諗都唔諗就推咗我入去碟標房，然後佢自己就引開嗰班海盜走咗船尾。咁跟住咧？好彩有支海軍經過，將嗰班海盜嚇走咗，不過就死咗幾個船員啦。所以我話過，只要我有能力，我一定會報答你阿爸。唔係你講我都唔知，我阿爸係個捨己為人嘅人。估唔到我呢次喺美國翻嚟探佢。
見到佢咁樣，醫生話佢個腦退化已經到咗中期㗎啦。如果唔盡快治療嘅話，好可能惡化得好快。我知道。嗱，早安，咁啱我識得一個治療腦退化嘅權威人士，我想帶你阿爸去美國醫。至於費用方面，都係嗰句啦，冇你阿爸我就冇今日，一切嘅支出就由我負責啦，好嗎？多謝你啊！唔使客氣。成叔啊，我有啲相俾你睇下，你睇下認唔認得啲相喺邊度影嘅？你睇下認唔認得相入邊嗰啲人係邊個？成叔嚟睇下，呢個肥佬咪你咯，呢個茂利係我啊，認唔認得啊？唔緊要啊，近嘅嘢唔記得唔緊要。我哋記一啲遠啲嘅嘢。叮叮叮叮，成叔啊，你記唔記得你後生嗰陣好中意聽電車聲㗎？叮叮叮叮，叮叮叮叮，有反應喎，再刺激下佢，可能會記返更多㗎喎。成叔，呢個唔可以咬㗎。你記唔記得你後生嗰陣好中意踢波㗎？你記唔記得整咖喱個 Billy 啊？仲有啊，賣汽水個貓王咧？成叔啊！成叔，你睇下，飛天神童啊！成叔，你認得我啦？認得飛天神童咯，你高咗好多啊！成叔，我踢波㗎嘛，我有做運動咪快高長大咯。我冇踢波，我去咗行船啊，所以就冇高度咯。成叔啊，不如我哋而家去踢波好唔好啊？踢波？偷茅波啊！仲喺偷茅啊！東尼啊，個豬肺湯咧，我加甘草同埋川貝㗎，飲咗清心潤肺啊！不如不倒碗俾你啊！唔該，媽咪。個豬肺湯咧係你阿爸專登叫肉檔留低嘅，借拎翻嚟啊，洗咗成2個鐘頭㗎啦，成擔心機煲呢個湯㗎。我食飽啦，慢慢食。東尼，你見點啊？同喺醫院啦，好唔好啊？唔使咁緊張，飲杯水俾我啦。扶你梳化唞下。好。你呢幾日中成咁，做乜唔俾我話俾個女聽啫？我唔想佢擔心，亦唔想佢誤會我詐病博同情啊！咁你真係有事啊嘛？咁你忍得幾多次啫？
點都係我唔啱在先，等佢下咗啖氣先至講啦。佢依家成日都唔抽唔睬啊！佢嗰啖氣都唔知幾時先下得啊！我見到佢咁，我都好心噏嘅。而家可以點做啊？點先可以令佢忘記以前唔開心嘅嘢？喂，阿明啊，我去緊醫院幫成叔攞病歷，之後咧就要將啲資料 send 過美國嗰邊噶啦。嚇，好啦，總之我搞掂就翻嚟啦。好啦，拜拜。Your uncle？成哥嗰份病歷表已經寄咗去美國㗎啦，等醫生睇完之後，會盡快安排適合嘅治療俾佢。我哋好快就可以出發㗎啦。你同佢執定啲行李先，簡簡單單就得㗎啦。明白。點啊？聽唔聽到啊？就快去美國啦，開唔開心啊？嗱，你乖乖地坐喺度，我幫你執行李好冇？着開啲衫咧，帶幾件過去就得㗎啦。其他啲嘢喺嗰邊買啦。你一直 keep 住張相啊！你有冇忘記過我同阿媽？去天神童咯，仲有咧？我咯，仲有咧？老婆咯。你掛唔掛住佢哋啊？掛住冇用啦，我自己揀條路，我自己行。走咗去都翻唔到轉頭嘅，唉，我都應該聽我老婆話，唔好抌低你哋兩仔乸嘅。咁你翻嚟之後，你唔揾翻佢哋？有啊，我去老人院啊，嗰度空氣又好好嘅，啲姑娘又唔惡。我講到邊度？算啦，唔好諗啦。你今日冇瞓晏晝覺，你瞓下啦好冇？我講到邊度啊？之前我選擇忘記。而家阿爸係喺冇得選擇之下忘記，到底記憶係乜嘢一回事咧？冇咗記憶，係咪等於冇存在過、冇發生過咧？突然之間，我覺得記憶好重要，因為無論過去係痛苦定係開心，都會令現在嘅我識得點去行、點去做、點去愛。呢個世界上總會有人忘記事情，但係唔緊要啊，因為只要冇忘記嘅人，仍然會提醒嗰啲已經忘記過去嘅人。喂，姚東尼小姐啊，我係偵探社 Eric 啊。係咪有浩林消息啊 ？Sorry 啊，我仲未揾到江浩林嘅下落。
我打嚟係想問下你仲需唔需要繼續揾落去啊？要啊，麻煩你繼續啊！無論如何，生或者死，我都想知個結果啊！明白。咁我有進一步嘅消息再通知你啦。拜拜。Miss You 啊，差唔多夠鐘去彩排咯喎。哦，好啊，我執埋啲嘢就過去㗎啦。咁我過去準備下先啦。今日最先進嘅打印技術係利用液態樹脂噴出立體嘅 3D 模型，而喺50年前，最先進嘅打印技術係活字印刷。要打印一篇稿出嚟，唔係撳個掣咁簡單，而係要先用人手將字粒執出嚟排列好，再放喺印刷機嗰度打印。可以話係粒粒皆辛苦。咦 ，Ben， 咩事啊？我諗係部機嘅問題啊。咁可唔可以攞個第二部嚟啊？ OK 啊，我去揾問啦。唔該。今日最先進嘅交通工具係用液態氫做燃料嘅火箭。火箭一升空就可以帶人上太空。但係20幾年前有個男人，佢要用最原始嘅交通工具，即係佢對腳，每日送個女返學放學。你唔好以為送個女返學放學好似好簡單咁，其實呢個男人每日要行幾百級嘅樓梯，喺度上上落落。遇啱翻風落雨嘅時候，佢仲要抱住個女喺啲水浸嘅街道嗰度間水咁行，真係步步皆辛苦。時至今日，呢個男人嘅身體越嚟越多問題。而家每逢翻風落雨嗰陣，佢嘅風濕腳都會好痛，食止痛藥都幫唔到佢。佢有一隻耳仔聽力得返2成。咁啊，因為當年佢冒住大雨想去揾佢嗰個離家出走嘅女，啲雨水入咗耳仔，搞到發炎。揾翻佢個女之後，佢為咗想將一切最好嘅嘢俾佢個女，包括時間同埋金錢，所以佢自己連睇醫生都唔捨得。呢個男人雖然佢身體有好多問題，但係佢從來冇喺個女面前表現出嚟。你知唔知點解？唔係因為佢夠 man， 而係因為佢唔想個女擔心。我記得你話過，你教學生去欣賞歷史古蹟嘅時候，你會鼓勵佢哋親身去望下，用心去感受一下。如果呢個係你嘅價值觀嘅話，你會發現呢個男人就係活生生一個古蹟。其實你可唔可以望返近少少，去關心一個你應該關心嘅人？我保證，你會發現呢個男人比任何古蹟更有價值。唔該。你呃我失憶都不特止，仲要而家有胃病、弱聽、風濕腳都唔同我講啊！你點知咁多嘢㗎？我係你個女嚟㗎，我唔知，我真係好慚愧啊！呢啲係小毛病嚟啫。傷風鼻塞就話小毛病啫，如果胃病唔調理嘅話，可大可小㗎。弱聽就好應該配翻個助聽器，
仲有啊，你一個人行咁長嘅樓梯，萬一隻風濕腳發作嘅話，咁行行下跣低跌親咁點算啊？邊會咁嚴重啊？唔嚴重嘅話就唔使定期覆診啦，係咪？其實你而家之所以有咁多病，都係因為我由細到大都需要你照顧，積積埋埋而成嘅。其實我知道你為我做嘅所有嘢都係為我好，係我放唔低以前嘅嘢，我冇企喺你嘅角度去諗。爹哋，對唔住。傻嘅，對唔住你嗰個係我行錯咗第一步，跟住每一步都錯落去，你怪我係啱嘅。其實過去咗嘅嘢就係歷史，歷史可以攞翻嚟回顧同埋檢討，但係我哋唔應該活喺歷史入面㗎。以前嘅嘢有咩話邊個唔啱邊個錯啊？總之由而家開始，我哋應該向前看。我記得細個返小學嗰陣時，又係要行條咁長嘅樓梯㗎。嗰陣時你日日都送我返學，而家我終於有機會可以報答你啦。東尼，你細個嘅時候，爸爸教你做功課，而家大個咗，你教爸爸做人啦。子曰：三人行，必有我師焉。擇其善者而從之，其不善者而改之。君子坦蕩蕩，小人常戚戚。朝早屙私家偵探社有咩幫到你？哇！咁早食宵夜啊？啱啱收工翻嚟咋，好在仲有個杯麵。你都好忙下喎。冇啊，忙緊搞我阿爸去美國啲嘢咯。咁我早知請你食個晚飯兼宵夜啦。無端端請我食飯咁好？你點醒咗我，等我同我爹哋好翻，呢個大恩大德，點知值一餐飯咁少啊？唉，兩父女邊有隔夜仇㗎？都係嗰句啦，一家人永遠係最親嘅。收到晒啦。係咧，你哋今次過去有冇話留幾耐到啊？我自己都未有 schedule 啊，我諗都係睇翻阿爸嘅身體情況啦。咁我哋以後用 email 聯絡啊。無論成叔有啲咩情況，你都 email 話俾我知喎。好啊，冇問題。一於咁話。咁，我唔阻你啦咁。咁好啊，拜拜。拜拜。係啊，我個 friend 咧今晚搞 speed dating 啊，有好多醫生律師去㗎，一齊啊！你今個月第4單㗎咯喎，你仲未揀到個啊？我啊有要求㗎嘛，我咁隨便嘅咩？哇！個懷舊相機好靚啊！就算我送俾你啊，你都唔識得去買菲林啦。呢個忙咩啊？你等我一陣啊！安哥，咩事啊？你話執行李執下咧，就淨係人望住部相機，你咪諗住帶埋過美國啊？唔帶啦，邊拎到咁多嘢走啫？係喎，話時話
你都未交代低，你走咗之後呢度點？唉，order你咪照接咯，輕騎嘅自己啃咗佢，難嗰啲咪打電話俾我同我商量咯。我接 order。你學滿師噶啦，俾啲信心自己啦，啊！唔通仲未起身？余小姐，咁早嘅？冇，我諗住翻工之前拎啲嘢俾你老細啫嘛。不過佢好似未起身喎。唔會，佢朝朝都 morning call 我翻工㗎。係咩？係啊。咁唔通佢咁早就出咗去？可能係啦，佢應該係去咗搞美國 visa 啲嘢。哦，咁唔緊要啦，我走先啦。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請問咩事㗎？啊，麻煩你姚東尼小姐喺咪度？哦，佢未翻啊，或者你喺出面等佢啊？唔該。唔使。喂 Ben，點啊？你燒今日辛苦重任喎。哦，係啊，佢今日咧呢個 topic 足足準備咗成幾個月㗎啦，就係等今日希望可以說服到嗰班官。如果得嘅話，嗰啲有歷史價值嘅舊式印刷機啦，同埋嗰啲傳統嘅工藝咧，就有錢可以得到保留。如果唔係嘅話，就會慢慢咁失傳㗎啦。所以佢今日肯定忙到癲，做嘢啦。喂，早安啊，院長啊，我啱啱收到美國嗰邊嘅電話，應承咗幫你阿爸醫腦退化嗰位醫生呢，佢突然間要去瑞士出席一個醫學會議，佢想喺臨走之前呢安排咗你阿爸入院先，所以咧你哋要即刻飛過去啊！我同阿爸嘅證件咧搞掂晒㗎啦，我 check 埋航空公司有冇機位，轉頭俾電話你啊。拜拜。早晨。早晨，係喎 Miss U 啊。保育專員辦事處嘅主任同埋顧問咧，晏少少就會到㗎啦，你差唔多要準備啦。哦，我準備得七七八八㗎啦，最緊要個 projector 冇事啫。哦，咁啊，咁可以一個去幫你 double check 多次啊。唔該。事出突然，因為要遷就美國嘅醫生，我哋今晚就搭夜機去美國。你找我嗰餐飯，可能等我翻嚟先再請啦。另外，當初你委託我查收據嗰單 case， 我諗應該都告一段落。其實揾江浩林只係單 case 嘅最終目標。我作為一個專業嘅私家偵探，係唔會中途放棄嘅。所以喺較早前，我寫咗個 blog， 希望透過呢種方式增加揾到浩林嘅機會。但係而家我要去美國啦，我驚冇咁多時間留意住動向，又唔想錯過任何消息，所以我決定將呢個 blog 交俾你，由你繼續 follow。我叫朱祖安，係一個私家偵探，不過大家千祈唔好誤會，我寫呢個 blog 唔係想兜生意，而係想講一個故事。故事嘅主人翁係一個靚女，我知唔講靚女，好多男仔冇興趣睇落去。不過事實上，佢真係一個靚女。有一日，呢個靚女上嚟偵探社，委託我幫佢查一張收據，而收據上嘅日期係15年前。收據上唯一可以辨認嘅係一個地址，但係地址上嗰間鋪頭早就搬咗。憑住我敏銳嘅觸覺，終於俾我揾到開呢張收據嘅人。而喺呢個人身上，竟然發現好多令人想不到嘅線索。估唔到一張收據竟然涉及一個人嘅記憶。而呢段記憶仲要係刻骨銘心，令人難忘。我喺度請求大家，當你睇完呢個故事之後，如果你認識江浩林，又或者知道佢嘅下落，麻煩你話俾我聽，因為我真係好想幫呢個朋友，我希望彌補到佢人生歷史上一個遺憾。多謝你。
東尼，好耐冇見啦。係啊，你仲記唔記得支吉他啊？記得讀書嗰陣時，成日都孭住佢周圍去，真係去到邊彈到邊。佢係我嘅最佳拍檔。咁一係陣間我哋飲完嘢，揾個地方坐低你彈翻首歌啊！好耐冇彈啦，連點樣撳個 chord 都唔記得啦。係咩？啊！你睇我仲帶緊咩嚟？真係估唔到呢本日記、呢支吉他，仲有你，唔見咗10幾年嘅嘢，竟然今日一次就見翻晒。係啊，其實我揾咗你好耐㗎啦，但係一直都冇你嘅消息，我仲諗住以後都見唔翻你添。點知又收到你 email 喎。咁啱有同事睇咗個 blog，佢問我裏邊揾嗰個人係咪我一睇就知道係寫緊我同你嘅故事。咁呢10幾年嚟，你生活過得點啊？當年阿姨帶咗去美國接受治療，足足醫咗2年先好翻晒。我一好翻就翻嚟香港揾你，但係可惜啊，你已經搬走咗。我唯有翻去美國重新生活。大學畢業之後，我入咗一間跨國品牌重建公司，全靠以前成日都請願示威，訓練到自己好識得表達自己嘅概念。老闆就係睇中咗我呢個優點，所以成日派我去其他國家度做嘢咯。今次都係經香港翻中國大陸，幫啲出咗問題嘅食品公司重新包裝佢哋嘅品牌。因為依家中國大陸係全世界最大嘅市場，淨係同東盟嘅貿易額，呢2年已經超過3600億美元。如果今次真係幫到呢間公司翻身，明年公司亞太區總裁呢個位，一定非我莫屬。哇！咁我真係要恭喜定你先喎。其實我最終嘅目標係開自己嘅公司，因為呢啲公司都係靠概念嚟賺錢嘅，可謂本小利大。我趁呢幾年儲多啲人物，把握時機，一有機會我就會另起爐灶。當朝夕盼望嘅事終於出現喺你面前，而嗰種感覺竟然唔係你一直想像嘅，你係咪會問自己，究竟過去一直執着嘅係乜嘢？係一個人，定係一種埋藏喺心裏面嘅思念？你到底係俾呢種思念纏繞住，定係你自己根本唔願意放手，好想繼續沉溺喺呢種感覺當中，用佢嚟麻醉自己？一個人嘅價值觀有時係會隨住時間同環境改變，就好似呢個吉他咁，佢冇因為失而復得而翻返去主人嘅身邊，因為佢今時今日嘅價值已經唔及得上一件過重嘅行李。有啲人忘記自己嘅故事好容易，而有啲人要用一輩子嘅時間去忘記自己嘅故事。而我呢？同一個故事，有人揀新嘅方向去發展，又有人堅持繼續行原來嘅路線。輕易放棄，算唔算係冇原則呢？抑或唔肯放棄，只係個人太執着？人生其實就好似一個故事一樣，有起承轉合，點樣嘅情節，有幾好睇，都係要自己一步步咁行出嚟。未到最後結局係點，真係冇人知。呢一份係古蹟辦要我哋提交嘅補充文件，麻煩你要親自行一趟啦。冇問題，咁我而家即刻拎過去啊！唔該。表妹，夠鐘食飯啦！咩夠鐘啊？仲成10分鐘喎！哎呀，我而家仲有堂上啊，你就話我好唔好？你咁樣讀法啊，你啲堂永遠都上唔完啦！你有冇諗過幾時讀完嘅啫？正所謂學無止境，而我呢咁好學嘅人呢，係唔會設個時限俾自己嘅。你根本就唔係好學，而係想逃避社會現實啫嘛！好彩姨丈大把錢俾你使，如果唔係，你想留喺大學呢度 hea 咁多年都幾難。你笑我啊？你啊，咪又係逃避現實？哇！我不知幾咁積極做嘢，豐富我嘅人生啊！你咧就係用做嘢嚟去逃避你感情嘅現實，你根本就係驚拍拖，你驚個噩夢再次重現。你啊，應該要去睇心理醫生。你先要睇心理醫生。喂，Peter， 我今晚冇嘢做，食飯啊？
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如果你知道地點時間，你再話俾我知啊。好啊，拜拜。哇係，久旱逢甘露啊，終於有人約啦！咩久旱逢甘露啊？平時不知幾多呢啲狂蜂浪蝶約我啊，不過我以事唔為重啫嘛。切，食得嗰一餐飯咁大把，如果咧你可以 keep 足3個月，我就話你叻啦。行啦，又話趕住上堂。喂，係啊，嚟緊咧紅館有個演奏音樂會啊，你可唔可以幫我買2張飛啊？你識欣賞咩？叫你買就買啦，哇！好似羅馬嘅鬥獸場、伊斯坦堡嘅聖索菲亞大教堂、亞歷山大嘅地下陵墓，甚至係泰姬陵、吳哥窟，以至係布達拉宮，可以話全世界名勝古蹟我都去勻晒。依家就係唯一一個地方好想去，又未去嘅，你估係邊度？就係上太空。你冇咁嘅反應，我唔係要做咩太空人，只不過攞100零萬就可以坐私人營辦太空航班，飛上36萬英尺，感受無重嘅狀態，係咪講起興奮啊？咁你有冇諗過去水星啊？It's a good idea。咁巧嘅。係咯，真係冇諗過會喺度見翻你喎。翻咗嚟好耐啦。哦，翻咗嚟個幾月啦。呢位係？等我介紹啊，呢位姚東尼小姐。姚小姐你好，我叫 Michelle 啊。你好啊 Michelle， 等我都同你哋介紹啊。呢位 Peter。Hello，nice to meet you。我姓朱，朱祖安。呢張我卡片，多謝㗎。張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今日冇帶卡片嚟請。It's OK。係咧，成叔佢幾好啊嘛。佢幾好，你有心。都係唔阻你哋撐開腳啦，我哋張台喺裏邊。唔該。小姐有咩幫到你？我嚟攞飛㗎，下個禮拜日7點半演奏會嘅飛，星兒㗎。好啊，麻煩你等等啦。小姐，小姐，你嘅飛啊？唔該。唔使。小姐冇事嘛？係你？你冇撞親個頭嘛？我冇事。你點喺度嘅？哦，我幫表姐攞演奏會嘅飛，聽到吉他聲咪行過嚟睇下咯。乜你識彈吉他嘅咩？幾時學㗎？喺美國嗰陣學嘅。醫生話聽音樂對病人有好處冇壞處，我咪學嚟彈俾阿爸聽。我唔阻你啦，拜拜。有咩幫到你啊，先生？我想學吉他。你以前有冇學過啊？冇啊。哦，如果冇學過嘅話咧，需要由初級班開始學起喎。好啊。東尼，東尼，東尼，其實我係喺去美國之前
喺香港學吉他。其實我一直都冇忘記過你。其實我個心就好鍾意你。阿明咧臨時臨急，有間野雞大學收咗佢，咁佢同阿朱女去咗讀書，咁啊跟開啲 case 都要揾人 follow 噶嘛，你知啦，我最講義氣嘅。咁嗰晚同你一齊食飯嗰個女仔邊個嚟㗎？嗰晚咧我就跟蹤緊個有錢佬，咁一支公有人懷疑噶嘛，我咪請我 part time 嚟扮情侶咯。其實我直覺都知道你哋唔係一對嚟㗎啦，不過冇諗過原來你做嘢啫。做咩？你呷醋？係咧，成叔咪一個人留喺美國咯。院長嗰邊好多人照顧佢啊，康復進度好理想，你唔使擔心。其實你走嗰日咧，我嚟過偵探社嗰度揾你㗎，不過你好早就出咗門口，我見你唔到啫嘛。其實嗰日一早咧，我都去你 office 揾你㗎，不過你又出咗去，我見你唔到。你揾我做咩啊？我有份禮物想俾你。我都有禮物想俾你喎。咩嚟㗎？你估下？愛到這世間末日，是愛根本不需大氣氛。鹹蛋黃啊！悄悄撫手自問，原來平凡都可以動人，仍難忘那微細聲音。點解你咁樣望住我嘅？因為你好真實，真實到我唔信咯。Feel the same way, my sweet nothing.